呢一度咧係有個 L 字形嘅一個窗口嘅，非常開揚下嘅一個景啦。由我哋呢一個窗口咧望出去，喺左手邊咧就望晒成個惠陽區政府同埋我哋嘅人民廣場啦。咁同埋咧，我哋右手邊咧就另外一個公園啦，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人民公園嘅。由呢一個方向咧行路上去咧就係通向好怡多同埋印象會嘅隻沃麥嗰度啦。喂，走埋樓揾阿 Ken， 價格優惠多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咁咧，我哋喺淡水區政府呢度咧揾到套筍盤分享俾大家。咁呢套筍盤咧，我哋買落嚟放租或者係單身人士喺呢一度退休自住咧，其實都係幾唔錯嘅一個選擇嘅。咁呢一個業主咧，其實係2年之前買落嚟嘅一個女仔人家啦，而依家咧想換大房，所以拎出嚟賣，一路咧住緊都係比較愛錫啲嘅。咁咧喺呢度住嘅話咧，咁我哋嘅一啲生活配套咧係相當齊全嘅。喺我哋依家企嘅呢個位置啦，呢一度就已經有好多啲飲食啦，同埋我哋呢一條路咧往前行咧，大概就7分鐘可以到萬聯廣場嘅。咁嗰度咧睇戲啊、買餸啊、行超市嗰啲咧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對面馬路咧嗰個位置過去就係我哋呢一度嘅松嶺市場，亦即係過個馬路咧就可以去嗰度買餸啊、食嘢嗰啲完全冇問題嘅。同埋我哋對面呢啲街鋪咧好多嘅產業都已經係開齊晒噶啦。另外一個方向咧，喺我哋呢一條路上去咧，大概行路嘅話咧，15分鐘就可以到達天安里商場嗰度嘅。另外嚟講咧，喺呢一個紅綠燈左轉咧，就可以到達天虹商場，亦都係行路咧，大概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啦。所以話住喺呢度咧，係有3個大型商場提供到俾我哋嘅。咁樓下咧又有咁多嘅飲食嗰啲啦。然後咧出行方面咧，我哋樓下門口呢一度咧就有巴士站台嘅。咁呢個巴士站台呢度咧係有好多嘅一個班線嘅。咁呢度咧屬於我哋站台嘅背後啦。而呢一幅牆咧都已經係貼晒嗰啲班線噶啦。咁呢個3個3咧，亦都係可以到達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啦，同埋咧我哋下低嘅呢一個新惠二線咧，係可以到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噶。所以話咧住喺呢一度嘅話咧，出行嗰啲完全冇問題。背後嘅另外一啲班線咧，係通向我哋惠陽同埋大亞灣各個地方嘅。所以話呢度出行咧，完全係一落樓即可以出行噶啦，非常方便嘅。咁其實咧喺我哋呢一個位咧，望過去對面咧就係惠陽區政府嘅人民廣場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啱先所講通向我哋嘅天虹商場嘅一個方向嘅，行路15分鐘啦。所以話住喺呢一度退休自住嘅話咧，其實完全冇問題噶。咁我哋呢一條路咧行上去咧就係可以去到我哋惠陽第6人民醫院附屬嘅中醫醫院嘅。咁由呢一度咧行入去咧，大概都係5分鐘就可以到達呢間醫院噶。所以話咧，衣食住行樣樣都係齊全晒嘅。咁如果話放租嘅話，呢一套單位其實亦都可以租個700蚊左右嘅一個租金嘅。所以話咧個回報率其實都幾唔錯下嘅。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喎。咁對於呢套單位咧感興趣嘅，一定要快脆聯繫翻阿 Ken 啦。因為呢一套房咧係前2日先放出嚟賣嘅添。咁我哋依家廢話唔多講，即刻上樓啦！OK， 我哋而家咧嚟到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啦，係16樓嘅，一共咧係19層樓高。我哋呢度屬於高樓層啦。咁外邊呢道門咧，佢係換咗一個非常靚仔嘅一個門嘅。咁咧，我哋後期想方便啲換個密碼鎖就 OK 噶啦。然後咧入到嚟咧呢度咧，佢已經係擺咗一個比較靚仔啲嘅一個鞋櫃啦。咁儲物功能嗰啲咧係比較多啲嘅，咁係有3層嘅。然後咧，我哋清潔下衞生，直頭用翻冇問題嘅。入門口咧喺我哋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廁所呢度有洗手池啦、坐廁啦，但係咧佢呢個洗衣機咧就舊款要掉噶啦，同埋咧唔使擺喺呢一度，因為入邊嘅空間咧係非常闊落嘅，做乾濕分離完全係冇問題噶。咁個洗衣機咧其實可以放到我哋生活陽台嗰邊去啦。然後咧入到嚟呢一度咧嗱。
依家落緊雨，同埋呢一度咧剩低一個電擔膽喺度着緊咧，都仲係有光線嘅，唔會話好暗嘅嗰隻啦。同埋咧牆身啊嗰啲咧都係白白淨淨，甚至乎我哋嘅一個天花板啦，都係 keep 得好新淨。因為一路以嚟咧呢度咧都係一個靚女住緊嘅。咁呢一度咧換個燈膽咧，以後咧就會比較靚啲啦。咁喺我哋呢一個位咧，就其實可以擺到雪櫃之餘咧，個雪櫃靠住呢一邊擺之後咧，呢度仲可以放個細細地咁樣嘅一個飯台啦，完全冇問題嘅。睇翻個客廳呢度咧，仲可以放到2張梳化，非常誇張係嘛？咁然後咧喺我哋呢一個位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位嚟嘅。咁呢個廚房咧入到嚟咧，呢度咧就有一個好細型嘅一個煮食爐啦，然後呢一度咧有抽油煙機啦，開咗燃氣㗎。咁講真啦，單間當中可以開到燃氣嘅咧係屬於比較少啲嘅，然後咧呢個位咧仲可以擺啱先我哋所講嘅嗰個洗衣機啦，咁上方咧晾衫咧完全冇問題，熱水器嗰啲咧都已經係裝好晒嘅，同埋呢度咧依家企緊，哇我都唔想走，非常之扯風啊！咁然後咧我哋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佢改出嚟嘅嗰間房，因為佢原先咧啱先所講啦，呢度係單間嚟嘅，但係佢間咗間房之後咧，呢間房咧又唔會細喎，咁呢度咧擺到米半床啦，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嘅，嗰度仲可以再訂製個大啲靚仔啲嘅衣櫃都 OK 嘅，牆身嗰啲白白淨淨，淨係有啲輕微嘅一個使用痕跡啦。咁咧後期我哋住嘅話咧，就將呢個冷氣啦換個新淨嘅就 OK 噶啦。然後呢一度咧係有個 L 字形嘅一個窗口嘅，非常開揚下嘅一個景啦。由我哋呢一個窗口咧望出去喺左手邊咧就望晒成個惠陽區政府同埋我哋嘅人民廣場啦。咁同埋咧我哋右手邊咧就另外一個公園啦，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人民公園嘅。由呢一個方向咧行路上去咧就係通向好怡多同埋印象會嘅就係 Walmart 嗰度啦。咁由我哋呢一度行到嗰度去 shopping 嘅話咧，10零分鐘咁樣啦就可以行得到嘅。所以話住喺呢度嚟講咧，嗰啲飲飲食食啊，大型商場嗰啲咧都係相當方便下嘅。咁呢一套單位咧，佢嘅一個日淨面積係40個方嘅。咁依家業主嘅售價只需要13萬就可以搞掂啦。同埋咧，我哋係上會嘅話咧，首期款只需要2萬蚊。咁月供咧，哇低至460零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整體嚟講咧，就換個電視機啦，換大一部啲嘅啦，同埋冷氣機啦，換個新淨嘅，同埋洗衣機換下，其餘嘅嗰啲家私咧就由你自己話晒事啦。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對於呢套單位感興趣嘅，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啦。我哋呢邊有免費專車車你過嚟免費睇樓嘅，同埋我哋公司新盤租盤都有做㗎，同我哋買新盤嘅話咧，額外仲有大優惠贈送俾你嘅。咁今次節目我哋呢一套單位咧就呈現到呢度先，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